手上面揸住100萬，想喺中山嘅市區買個高品質樓盤咧，咁一定要睇翻我哋嘅澳豐天宇啦。咁今日咧都係嚟到我哋嘅博愛路主幹道邊嘅呢一個樓盤，同大家分享翻啦。佢而家新加推我哋7棟樓王嘅單位，個景真係非常之靚嘅。而家咧我就喺呢個樓盤嘅一個園林裏邊可以見到，真係做得鳥語花香㗎。佢嘅一個生活氣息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呢一個樓盤嘅話，佢有我哋嘅別墅啦，同埋我哋一個住宅組成嘅。而家7棟咧在售咧就係我哋104同埋120方呢2個戶型嘅，做得都係非常之使用率高嘅。咁呢一個小區嘅話，居住嘅環境1.5積嘅一個容積率，住起身係非常之舒服嘅。而且嘅話，講到交通呢度經我哋嘅新中通道去到我哋嘅關口，講緊都係1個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噶啦。而且嘅話，平時居住喺呢度嘅話，去到我哋嘅大型商場富喜城啦、天逸匯啦，同埋我哋大信新東匯呢啲大型嘅 Super Mall， 講緊嘅話揸車都係5至8分鐘嘅時間就可以到噶啦。去到我哋嘅天逸匯咧，嗰度一樣都會有埋我哋嘅香港直通巴士直接往返香港。咁而家咧就帶大家去睇翻佢呢2個新加推嘅戶型先。上到佢嘅樣板間啦，呢一套咧就120方嘅，做到3房2廳2衛嘅戶型啦，而且仲要係南北對流一個雙露台嘅設計嘅。而且嘅話，全屋嘅話帶埋精裝修俾到你嘅，用嘅都係一線國際品牌。睇翻佢呢一個露台先嚇，真係啲景色非常之唔錯嘅。咁呢度咧就4樓，望出去咧望住成個園林嘅。如果係高層嘅話，仲可以睇埋我哋有一個城市景觀嘅。一眼望過去咧就完全都係冇遮擋嘅。咁入翻嚟咧睇翻佢嘅一個餐廳嘅位置啦。咁佢呢度咧擺翻張長台都完全夠晒位嘅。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廚房個位置啦。咁廚房嘅話 U 型嘅廚房，預留都係雙門嘅一個冰箱位俾到你嘅。咁房間咧就係3間房啦。咁每一間房咧佢嘅一個採光度咧做到都係相當唔錯啦。呢間咧就 BB 房，對住呢邊咧就係佢嘅一個工位啦，乾濕分離一樣做好啦。左手邊咧呢間咧就長輩房，而且一樣可以通向我哋一個露台嘅。最後咧就係佢嘅一個主人房啊。咁主人房嘅話做咗一個佢嘅衣帽間啦，獨立嘅一個主人嘅套廁啦。咁入翻嚟咧就係佢嘅一個床位啦，3邊落床。咁望住咧一樣都係我哋城市嘅景觀嘅。咁而家新加推嘅7棟咧，而家單價咧講緊12000之間，睇翻你揀嘅一個樓層嘅，全屋帶埋精裝修。如果有興趣喺中山嘅市區買呢啲高品質嘅樓盤咧，聯繫我。